我哋嚟到呢個兵馬俑啦博物館，今日就入去睇秦始皇嘅兵馬俑。哇！而家10:45，天氣好熱啊！請您準備好您本人。小朋友會掉下去哦。呀，所以要把它綁住。坐緊 shuttle。哦，你剛剛還放鳥？哎呀，才知道哦。係。而家我哋入到去第一號啦。Afghanistan vamos a todo en la vida. 咩睇晒？我呢個可以拍晒啊！好多人啊！即係插針啊！呢度要。喺我身後就係兵馬俑啦。Saya mau confirmasi staffan ha, staffan ada tak? Dia lihat community kita upta, minggu community tahu. Vì mày vừa ô sợ de har byggt oss så många liksom. Men tydligen, alltså, de har... Thế佢哋喺度維修緊，仲喺度砌翻呢啲兵馬俑。咁嗱啲用繩包住，用繩綁住佢哋，咁之後佢哋用一種膠咧，膠之後用黐咗之後咧，啲膠就會唔見㗎啦。啱啱嗰個你把雞定什berättade den nyss。修復緊呢度。最起碼讓我能正一點，正一點俺能有覺得加工。Comedian have a snow 嘅呢個以前喺古代嘅時候，有人盜墓啊，爬入嚟盜，因為第2號坑。
呢個第三號坑，導覽處都係發掘緊嘅。呢度係鐘樓，西安鐘樓。有啲人喺度影相。我哋遇到商場停電啊！啱啱唔知係咪啊天氣太熱，所以停電，可能。都未試過遇到商場停電呢個情況。係。梗係要行樓梯。你出面叫咩？好。好啦，把咗別。我哋嚟到呢個西安鐘樓。係呢個團友，我哋嘅團友。Yes. All right. 上到鐘樓第2層，就係咁樣啦。Fin. Nah, det Ljungelslov.就好繁忙嘅一個迴旋處喺西安。嗰個人咧就可以喺地下通過。呢度係鐘樓，拍過去鼓樓嗰邊。啱就睇完呢個鐘樓，而家就行過去鼓樓嗰邊。哇！呢度水浸街啊！我哋買膠袋啊，行過去水浸街前邊嗰度。睇下前面水浸街啊！1蚊一對膠袋，1蚊一對膠袋。慢慢行啊！如果咪跌落去嘅，行慢啲，行慢啲。
行唔到快㗎呢個。Här finns lite historik.好多層次㗎呢度。由呢度出去。呢就係回民街啦。